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吳師傅。今日嚟第一個地方先。呢度係白田村雅田樓3至4人單位。我哋更2個房，用沙磚更開2個房。基本裝修咧就係98000蚊，就起牆啦、鋪地板啦、鏟底批灰又有啦，改下水電啦，裝2個木門啦，仲有廚房廁所做天花啦，就係咁多基本裝修嘅。當我哋做好啦，再同大家分享。而家去第2個地方旺角，我哋行啦。Hello， 大家好。今日又嚟到第2個地方啦。呢度係旺角私人樓嘅。呢間屋咧就有30年冇裝修啦。呢啲梁啊、柱啊都爆晒啦，唔晒啦。業主喺 YouTube 嗰度就揾我，就幫佢裝修啦。呢間屋咧就係全包全做嘅。呢間屋個工程造價係252000蚊。我哋個工程咧就唔外判嘅，所以咧我哋個工程咧就比較快，2個月就完成啦。而家就去第3個地方西環，我哋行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吳師傅。今日咧嚟到第3個地方西環觀龍樓。呢個單位咧就係1至2人單位，基本裝修咧就係30000蚊。鋪個地板、分油、改下水電，裝露台嗰度裝個大嘅鋁窗。基本裝修就係咁樣啦。師傅喺嗰度鋪緊地板磚啦。因為我哋個工程咧，起碼都有一半係我做嘅，親力親為，所以個價錢咧我哋優惠平啲，做得過就基本上都做㗎啦。有需要個朋友隨時俾電話俾我。今日就分享係咁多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